哇！真係咁耐未要咁清真。啊！呢度咪山腰啊！山。大概係接近30人㗎。係有30人啊！我報警啊 Sir！ 我報警啊 Sir！ 抽筋人士就喺前直升機嗰4個啫嘛。啊！我哋呢度冇抽筋人士。走。係啊，佢又聯絡咗。好死啊！個手冇啦。冇啦！啊，影低最後一次啦，懷念下啦。喂，頭先有人喺度燒，唔係又喺度咩㗎 ？happy 緊㗎。哎呀！手邊嗰度都燒埋啦。咁啊，而家個任務係乜嘢？哎呀，冇啦。而家我哋咧就帶喺山頂嗰幾十人落緊嚟。係咪啊？另外啊，當天話攞埋個電話喺山上嗰度拍落嚟開始。係啊。哇！直頭燒到埋身啊啲火，哇！好驚險啊！哇！嗱，真係冇老作，哇！埋身係燒到，哇！嚟了。嗱，如果係燒你企埋喺度，又冇風又冇。哎呀！我呢個可能真係冇啦，通頂啊！哦，原來我頭先咁危險嘅，哇！真係燒到埋身都唔知死啊！我哋，哇！真係四圍，我哋而家真係就身處火場中央，中央，哇！好犀利，呢圍都係火，哇！仲有架車想咪落返嚟添。哇！睇車啊！哇！乜咁大嘅範圍？上面啊！呢關哇！上邊有山草跑啊！有冇山草跑啊？聽唔到。呢個被困者上咗，冇人聽。上咗未啊？未知，而家幫你問咗直升。冇人聽啊！咁頭先咧，我最後聯絡佢就話已經俾咗 UTM 直升機。山草跑。直升機。長航東主管科嚟。俾咗個直升機個座標我去咩？係啊，嗰個報警嗰個。報警我係咪我啊？我報個警喎。係啊。